大家好，咁咧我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去整一把劍咯喎。咁咧我哋要嘅物資咧有膠紙啦、鉸剪啦，同埋一支鉛筆嘅，鉛筆或者原子筆都得啦，同埋 A4 紙。咁首先咧我哋會對折，再對折。如果咧你想靚啲嘅話咧，就咁樣擦，即係咁樣擦啦，黐埋啦，用個膠水咁樣擦黐埋啦，咁樣擦黐埋，咁就靚啲。不過就麻煩啲，係啦，用漿糊筆都得嘅。咁跟住咧就我就攞膠紙啦，一條過。咁跟住黐埋佢啦。應該咁嘅。好，我哋再拉過，唔緊要。我哋唔好咁長咁斜。好，黐埋啦。斜線剪啦，剪唔準嘅用鉛筆畫都得嘅。大概咁剪啦，咁剪，跟住呢度會有個窿窿啦。咁我用膠紙黐翻埋佢，跟住嗰啲邊邊咧剪咗佢。好啦，咁呢度咧係有個窿嘅，咁咧如果想將嗰個劍去整得實啲啊，唔會劈咁，就捲啲棍，塞唔塞到入去？塞到啦。咁啊捲細啲，接咗先捲好啲。好，咁應該塞得落嘅。咁啊求其揾個膠紙貼住佢得㗎啦。好，係塞唔落嘅。真係食唔落嘅喎，咁我哋接多下，跟住再黐翻埋佢。呢個部分咧唔使太即係話靚嘅，因為係睇唔到嘅。咁啊攝入去啦。到頂咧，呢個多餘嘅部分啦，用嚟剪咗佢。咁呢個 pat pat 咧，就黐翻埋佢。明唔明啊？咁大概咧就有個雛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要整個劍嗰個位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對接啦，對接啦。跟住再對接，咁會實淨啲嘅通常。咁跟住咧就畫個六角形得唔得咧？咁樣啦，咁樣，唔知咁樣得唔得咧？我哋睇下咯喎，係要大啲嘅。咁我哋畫大啲啦。咁應該好好多㗎啦。
都要大啲。咁樣咯，應該大概試下先。咁就剪啊剪。啊係喎，佢會散晒。唔好剪到佢，唔好整到佢散晒。最撚尾先黐翻成個黐，而家又黐翻先。係啦，剪佢出嚟啦。跟住咧，四周圍咧都黐翻佢。咁樣黐翻落去，呢度又係黐翻落去，黐翻落去。我哋而家咧睇下佢要幾大嘞噃？咁咧佢要咁大，我哋就俾咁大佢。咁大概剪一條線得㗎啦。咁樣啦，呢度中間啦，咁樣都得嘅啦。因為佢要翻佢個長度啫。咁樣橫啲咁篤落去，係要長啲嘅，我就剪長啲咯。睇下會唔會長少少咧？咁樣插入去，喺個釘釘或者個 pad pad 度插入去都得嘅，係要剪入啲嘅。好啦，剪入咗少少，咁我哋就試翻佢入去，睇下得唔得？誒係得㗎噃，咁我繼續攝。我大概約2就整好啦，真係。係咧，你咧要整闊啲俾佢。如果唔想咁麻煩嘅話咧，喺呢度1、2、咁就3字線嘅啦。咁3字線佢會鬆少少嘅應該。係啦，佢會鬆少少嘅。好啦，咁好咯喎，真係差唔多整好咯喎。咁咧，又再攞張紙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咧就麻煩啲嘅呢個，將個刀咧擺上去，咁喺呢個位度。喺呢個位啦，即係喺呢一嚿嘢嘅呢度做起點，咁咧就呢個釘釘做終點，喺呢度畫條線。咁咧，你攞間尺都得，咁咧就係剪佢出嚟，咁我哋揾翻條線先。咁跟住咧，就圍住佢，包佢，轉呢個圈，圍住佢。
咁要褪翻廿啲啦。咁折啊折，折啊折，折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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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折，跟住搣。咁咧就喺呢一個，喺呢一個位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 feel 到邊度有邊度，即係嗰個單喺邊度啦。同佢一齊試，睇下先。喺呢一度，喺睇到嗰個窿嗰度咧，就知道大概咁樣。啊，咁樣。咁跟住咧，黐落去。咁咧就大功告成㗎啦，拜拜。